係我哋星夢嘅組別啦。我哋有請鍾柔美、冼盛峰同埋詹天文㗎，有請3位。哇，非常之靚仔靚女啊！3位嚟到我哋舞台中間啦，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影翻啲靚相先啊！ Joffrey， 你有冇發覺每次啦，佢哋星夢嘅組合啦，大家都好有默契地都係揀上同一隻顏色嘅晚裝亮相嘅噃。係啊，我記得以往咧，佢哋好多時咧都係穿着咧白色為主嘅，今晚當然亦都唔例外啦。嗱，我哋見到阿 Yumi 啦，同埋 Wendy 啦，就散發住少女氣息之餘啦，亦都多少少長大咗嘅感覺啊！好啦，我哋一齊望向右手邊啊！好，好，我哋右手邊先，一齊右手邊啊！好，右邊之後到左手邊啦，我哋一齊望向左手邊。好，正中間嘅鏡頭啦，我哋都要照顧埋嘅。好，唔該晒咁多位。好，3位啦，可以先準備進場啦，唔該晒。今日嘅衫其實係比較多閃閃嘅元素，同埋我覺得比較特別嘅係呢個背脊嘅設計，係啦，就係有少少露背咁嘅設計，咁所以好多嘅造型師。今次咧，我呢個裙咧係落住咗2層嘅。希望帶咗一個唔同嘅感覺俾大家。